而家2點幾3點，哇！一個人都冇，放書咁鬼多人。啲人都唔知走咗去邊啊！以前喺度養魚嘅啲漁民捉魚啊！大澳情人橋，頭先響呢個高爾夫球場呢邊行過嚟嘅，好快嘅，蒙查查。日出康城、蒲台島，唔係蒲台島喎，東龍洲。而家上嚟大頭洲頂，哦，呢棵樹以前好靚嘅，可能打風打斷咗，而家冇咁靚。呢度叫五分洲啊，可能一條條罅咁樣分開5分，叫五分洲啦。遠嘅嗰度係鶴咀嚟㗎啦，紅色嗰度鶴咀嚟㗎，對面就係蒲台島。彈桿洲，而家呢度望，遠有一條彈桿咁樣喺個海度。鶴咀山，波板脊。不過今日蒙查查啊，唔係呢度風景好，夏天就嚟過啦。冇乜地方好去熱嘅咪嚟過。哇！真係好開心嚟到蓮花山今日，天氣又正又有風，又唔熱啊！嗰個好似鷹嘴咁，影嗰張相幾靚喎啊！梅窩啊，華表石、愉景灣、高爾夫球場、洪水山。壓腳力啊！等陣由嗰度落返去白芒噶啦。哇！呢度真係好風景。機場、東涌、彌勒山、大嶼山、鳳凰山、大東山，啊，就係嚟呢度天地之床啊！呢度呢種叫天地之床啊，好正啊！非常之靚，好好風景。哇！今日等咗成年先上嚟。